你有冇用緊錯嘅方法處理自己嘅情緒問題呢？好多時當人有情緒問題，會主要歸咎喺外在環境，例如份工唔好啦，咁我咪唔開心、焦慮咯。例如仔女唔聽話，我會唔開心、焦慮。當然，外在環境係一個因素。根據美國心理學會嘅調查，發現有63%嘅人因為工作壓力想要辭職。不能夠否認，職場壓力都會令我哋有負面嘅情緒嘅。但係差唔多喺世界上最出名嘅認知行為療法入邊，都講緊其實我哋嘅諗法，我哋點諗呢件事，都係主要嘅因素影響緊我哋嘅情緒嘅。咁我諗最簡單嘅方法就係一杯水半杯水嘅理論啦。究竟我哋點睇呢個事情嘅發生，其實都係決定性我哋嘅情緒嘅。有好多人會將問題過分咁樣歸咎喺外在嘅環境、外在嘅事件，甚至會用一種等嘅方式處理嘅。譬如話等份工好啲，我就會開心啲啦。等我有錢啲、經濟好啲呢，我自自然然就開心啦。但係呢個問題就會令我哋長期可能處於唔開心入邊，或者自己有問題呢，都未必去處理啦。因為外在環境、外在嘅問題係佔大多數原因啊嘛，令我哋遲遲都唔去處理我哋嘅情緒問題，令我哋嘅生活質素下降。